38係 Q 嚟噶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攞高東尼一對啦，係嘛？好啊，2號同埋10號啦，係嘛？320係咪？ 20好啦。好。3隻都中嘅，我哋有份。咁如果你跟我哋買有3重彩嘅喎。哇！條3紅彩，哇，3000幾蚊喎！喂，個 win 有86個半喎。哇！佢哋真係有啲離譜喎，5號馬臨場真係縮咗水喎。係啊，笠晒。如果你哋想知咧，不妨睇一睇我哋段片啊，成個水門啊、大髀啊、呢位啊，同上次係好大分別嘅喎。佢哋點解會爭5膽㗎？馬會係請咗班食濕米嘅喎，佢哋對馬嘅認知係有啲分別嘅。我哋唔係話有狀態一定靚，但係有狀態冇狀態，我哋一定唔會買。咁多妖孽喺度亂咁俾貼士咧，所以突顯咗呢場馬咧咁好分嘅。報一報派咗，係咪300幾蚊 Q 啊？300幾蚊 Q， 真係都肯謝嗰班人啊！我哋個會員個個都中到嘻嘻笑啊！好啦，有馬拉出嚟啦，睇馬先。今日沈集成係全軍進攻，係啦，1號超超比，已經唔係以前嗰啲咁燒傷嘅身形啊。可能啲傾向都高峰期嘅呢個啊，而家仲係 fit 嘅，但係我自己覺得係有少少肥啊。睇下仲可以跑得翻幾多啦。呢場嘅大熱門係3號嘅安裕啊！哇！爆咁耐冇見佢，好醒目喎個樣。好啦， 1號超超比係有啲肥嘅，模式啊不嬲都係暗少少嘅馬嚟嘅。除咗有少少肥之外咧，你都冇乜嘢彈佢啦。啊，仲有133磅啦，一定係高峰期過嘅啦呢啲馬。但係喺法國嗰個賽績就非常之亮麗嘅，好似係唔要佢唔得咁樣。係，但係始終要爬到上嚟呢個高分啊！好明顯係同佢10月4號咧跑嚟嗰鋪咧有啲唔同，係紮實翻啲嘅，要稱埋其他對手啦。如果冇乜分喺手嘅話，大家都冇嘅話，就應該都可能做得跑。乜呢個做咩啊？心不在焉咁樣喎。2號加州動員係啦，上一次我揀咗佢，跑完一場，你當佢原身大致上真係差唔多樣。咁啊有個一檔嘅，除咗係呢樣嘢好似有啲着數之外，因為上一場都係咁上下靚嘅啫。今日你可以話佢1800米好啲嘅，差唔多啫喎。同上一次。3號安裕轉咗飯鑊，轉咗操練線條，乜都出晒嚟嘅咯喎。呢鋪應該係絕地反擊嘅咯喎。因為上次隻平凡騎士就121磅，佢129磅，而家個磅位拉近咗喎。佢係4檔，樣樣嘢都好做，容易跑喎。機會擺咗喺面前。係啊，平凡騎士9檔冇佢咁着數喎。最初嘅平凡騎士係唔使放，上一次係執住個1檔，你見到其實佢可以留完跑嘅。好啦，後邊呢個4號，4號喜蓮勇敢，上次都係10月4號跑完啦，跟住落嚟真係冇乜特別操練啦，其實睇嚟似預賽預操多啲啦。你睇嗰幾隻真係 set 3號擺咗個機會喺度。睇下後邊嗰啲何澤堯今日先鬧一鬧慢何澤堯嗰隻話真係好企理喎。競逐威龍，5號平凡騎士做夠跑夠，所以都冇乜特別嘢再做俾你睇啊，重養為主，望望先，係咪心理作用咧？上一場靚咁多嘅吓，始終係用咗一場喎，所以我見到個腰身咧。水門位冇上次咁飽滿喎，有少少裂落，有少少粒粒地。如果你所攞住上一場嘅標準咧，今日係冇咁豐滿嘅個身，係咪唔靚咧？唔係唔靚嘅，不過有兩隻比較之下咧，今日隻3號好似勝一籌，好似太靚啦。係，今次調翻轉，有啲3號靚啲，係啊。6號當年情，我唔信隻馬跑唔翻嘅，你見到佢行出嚟仲係咁活躍啊，神操都仲係咁走。睇下幾時高東尼先再谷一谷佢，因為你留住佢咧，一定係仲有啲用嘅。喺度調整緊啲分嘅咋。
一場輸得遠咗，仲未有走勢。 7號電信巴打好咧，神操都唔係好敢操， 9歲咯，係啊，慣常都仲有一課拍跳嘅，而家連嗰課都唔敢拍嘅話咧，點解呢啲仲進取落咯，冇辦法，全個馬房最高分係佢啦。 9歲啦？係啊，評磅員可唔可以鬆手啲，俾佢揀翻落去3班啦？頭先亮相圈咧，望到有8號咧，立一立咧，好鬼 fit 嘅，睇下係咪真係8號競速威龍3月份啊韌帶受傷，一路休息，一氣呵成咁操翻咧，佢而家反而仲靚過未受傷嗰陣時喎，可能嗰個休息都啱晒佢，操翻夠啊個身其實幾企理，節奏又有走勢，我就係今日有手影300唔甩得。咁啊，執翻沈集成部問咯，好意頭嘅一生飯啊！ 9號銀樽佢越跑越大隻，佢唔係越跑越肥啊！佢越跑越大隻嘅喎，之前我覺得佢肥啊，究竟係咪肥咧？唔係肥嚟嘅喎，啲馬雕都一路越嚟越粗身喎，因為有啲奇怪喎。哇，冇理由10隻馬4隻㗎。10號遊龍串鳳，哇！神操要死咕咕喎，出咗賽又唔係嗰件事喎。已經想起步啦。係啊，課唔喐嘅喎，神操見佢行到出嚟，話要拎翻起平凡騎士都好似有啲驚。358啊，385，你咁拎起個5咯，要翻389，冇啦，都係138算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冇咯138，澳門嗰啲係咪138？等陣先，你10號點處理？神操同亮相圈兩件事嚟㗎。係啊，有突然間而家又1號其實比較弱嘅，你見到嗰啲支持。係啊，譬如38係 Q 嚟㗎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攞高東嚟一對啦，好嘛？好啊，2號同埋10號啦，係嘛？320係咪？括弧20好啦。好，括弧2同10。哇！我哋都怕醜嘅，知唔知38條 Q， 跟住都係括弧20啫。哇！啲主持人仲犀利，咁多嘅，拖咗5隻喎。5膽拖4腳，拖咩啊？3、4、80咁堅嘅佢哋，幾多個主持人？唔知喎，佢而家冇出，以前咧係出樣噶嘛，而家冇出樣嘅喎。Jenny 架1、2、3、4，有啲雙確喎，似都唔知係心理作用啊，係好似中完隻5號好似唔同個樣咁樣啊。平凡騎士啊，係啦，係咪冇眼花？好啦，俾個系統大家睇下。4號而家着咗燈啦，位置33蚊，32蚊。起飛貼馬，睇嚟似啦。唔會揀4號，跟住要好粗嘅嘛，求求其其嘅啫喎，咁都到？啲人係咪見到個馬主嚟咗咧？個馬主次次都嚟噶啦。而家集中翻去翻2459。我又覺得呢場馬個個都打真緊，睇下邊隻馬做得 fit 啲好，嘅啫。出閘啦！何澤耀即刻慳咗位走咗入去先。係最正嘅處理方法。係啊，咁啊，呢場馬唔係好多嘅。咁啊，7號電信巴打帶緊頭啦，跟住4號嘅喜蓮勇敢咧就係第2位，跟住遊龍串鳳黐欄嘅加州動員啊，跟住就超超比，然後銀樽黐欄嘅當年情，後邊就係安裕啦，就大熱門。咁啊，嗰隻8號嘅競速威龍咧就跟住隻安裕嘅，咁啊而家帶緊頭咧仍然係電信巴打嘅。你講好似快地咧，呢個班次就快咗少少，其實都係正常噶。仲未分勝負啊！而家係啊，嗱，安裕開始上翻少少啦，何澤堯咁跟一跟佢噶啦都。睇嚟想爆一段啊，加速啦，一齊加速喎！一齊加速係啊！喜蓮勇敢就準備好似想過咗隻電信巴打嘅。何澤堯都仲未可以喐到喎，好，3號安裕喺出邊上啦，何澤堯決定喺入邊等喎，衝唔衝到咧？巴啦3隻都中嘅，我哋有份，真係俾隻74號嚇死啊！安裕唔着啊！883咩啊？823， 823，係啊，823，好嘢！
都算係正常賽果嚟嘅。係對我嚟講，咦，即係冇睇錯喎，平凡騎士唔靚喎，唔靚啊轉彎都唔走係喎。要講一隻啱啱種完嘅馬話唔靚嘅，都好大壓力，大熱門添。唔係，但係頭先你一話見到所有馬拉出嚟，你話8號係最靚，係啊，一佢兩佢都未影沙圈咋。最靚嘅一隻。不過你見到啊，轉彎嘅時候600米，一過800米嘅時候加速，全部都有加速㗎。係啊，全部都有加速嘅。咁係直路嗰陣時先分出勝負喎。黑唔着喎，嗰隻3號原來跑過一場之後啊，唔係分咗勝負啦咩？係咯，唔係8咩？唔係82咩？我睇睇個賽事重溫先啊。咁我哋都講啦，係啦，8、2、3、4。我哋係38。佢哋有揀4，佢哋有揀4，佢哋有4。嗯，但係佢哋冇8。係最我話俾你聽嘅，你睇個馬會嗰堆咧，佢哋揀1、2、3、4啊！你記唔記得？佢哋用5膽咧，證明話俾你聽，佢哋對呢隻馬佢對狀態咧，其實係非常之皮毛。我哋上次中咗咧，排住個內檔，今日直頭縮咗水嘅隻馬都。佢哋揀1、2、3、4啊嘛，頭先你講5膽啊，係啊，我哋話5唔靚噶，我哋揀咗告東尼一隊啊嘛，後尾調翻轉頭。咁我哋中3重彩啦。即係對馬嘅認知係應該係有一段距離嘅。喂，我哋今日啲馬迷做咩咁靜噶？莫非瞓晒覺啊嘛？但係後邊都飛咗好多，俾到你哋信心嘅喎。哇！我真係俾佢4個嚇死我，咁嘅操練都可以捱到埋尾喎。你真係夠膽賭，打下度諗住搖得喐㗎啦。但係搖都有少少用邊嘅嫌疑啊。等下你留意下喺200米度，可能都打咗正手嘅。再睇下啊！喂，咁樣都影咁耐喎，你冇呃鬼咩？我哋都睇到啦，佢可能對個賽果不滿嘅啊，定係數緊邊？我冇分啊條 Q，未知啊，一路都仲係等緊張相啊，佢一路出緊相啊。唔敢賭都讚下，用300維持 Q。咁如果你跟我哋買有3重彩嘅喎，哇！條3重彩，哇3000幾蚊喎！喂，個 win 有86個半喎，夜晚嘅8號啊，獨贏拍86個半，位置派24個半，跑第2名嘅2號位置派27個半，跑第3名嘅3號位置派14個半，跑第4名嘅係4號。連贏啦，2搭8有321個半，2重彩8搭2係有715蚊，3重彩啦要講啊，我哋中啊823係派3235蚊啊，位置 Q。2搭8係派99個半，3搭8係派55蚊，2搭3係派48個半。哇！佢哋真係有啲離譜喎，5號馬臨場真係縮咗水喎。係啊，凹晒。如果你哋想知咧，不妨睇一睇我哋段片啊，成個水門啊、大髀啊、呢位啊，同上次係好大分別嘅喎。佢哋點解會爭5膽㗎？馬會係請咗班食濕米嘅喎，佢哋對馬嘅認知係有啲分別㗎。我哋唔係話有狀態一定靚，但係有狀態冇狀態，我一定唔會買。咦，威哥都去咗拍賣會喎。係啊，咁啲好多雪糕食啊！4重彩咯，哇！有25,408蚊啊，8、2、3、4，嗱我哋冇4咧，咁但係3重彩有2000幾蚊都好啊。喂 ，WC 中啊！我哋唔要1喎，大佬。阿赤你中啊！我哋唔要5喎，好高水準嘅喎呢啲。Steven 中3重彩單 T 300 Q Pay， 話你中晒啦，俾你可唔可以俾個界面我睇？我冇攞我電話，你哋話勁啊叻啊咁樣點下讚都好啊！你哋喂俾翻啲中咗個飛我哋睇下先得㗎，你話俾我聽中咗嘛？哇，中4重彩啊，鐘先生！咦，你好少留言嘅喎。恭喜恭喜！你一定係留言，佢好少留言，你今日一定係好很開心啦！你揀到，一定係好高興啊！咁你買到4啦，中 Q 4重彩，中 Q 同埋4重失你喎，另外一個中4連環，最緊要中唔中呢場嗬，好難嘅。你見到你要撇開個平凡騎士係好難嘅，大佬嗰個超比你都唔係容易嘅事嚟嘅。但係你估唔到咧，隻3號咧追唔撻唔着啊！醒目啊，38啊，38拖哦，4連環得咗，得咗，係超比就彎咗。對我嚟講啊，除咗隻
4號咁嘅操練係意料之外咧，有人咁賭之外，其他都係正常。會咁好分嘅， 3235蚊，真係人都癲喎！咁你諗下，叫做熱㗎啦。但係因為個頭贏嗰隻有八個開，我呢段都可以講啦。咁多妖孽喺度亂咁俾貼士咧，所以突顯咗呢場馬咧咁好分嘅。報一報派咗，又咪300幾蚊 Q 啊300幾蚊 Q，真係都肯謝嗰班人啊！我哋個會員個個都中到嘻嘻笑啊！好留言嗰個好少留言，呢個叫咩名話？唔係喎，L 字頭。哇！呢個仲犀利，呢個佢嗰個中連贏咧個頭注係咁多，中咗2萬幾蚊喎。哇！咁你應該記得咯喎。我哋要個尾數2826個半得啦，你自己攞翻個本係啊，攞翻個本啊，咁我特別精神噶，下一場活動。喂，G Q，恭喜你啊！恭喜 Y 文，真係開心啊！你場場咧，你哋中咗嗰啲咧，即刻 send 出嚟啦！哇，呢個多謝 Tommy 哥嘅評述24倍啊嘅4場彩。使唔使拖咁多啊你？吓？不過你信飛佢，你點都要攞翻4，我自己唔信，我中唔到4龍彩，因為我信我睇操練啊，我覺得唔係幾滿意嘅呢咁嘅操練。今日3車有142萬，好多人輸平凡騎士噶，阿茂阿壽都貼，阿茂阿壽、阿甲乙丙丁都話自己係平馬人，係嘛？冇辦法，馬會推。恭喜晒 Frank 啊，繼續贏啊！我眼紅啊！